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又翻到嚟我嘅 channel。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嚟拍一段關於近排嘅少少嘅收穫咁啦，都算係嘅，係啦。不過今次呢條片就唔會話太過長嘅啫，因為都唔係話好多嘢嘅啫，係啦。逐樣介紹啦。咁就係有之前嗰個心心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如果未睇過嗰條片就盡快睇啦。咁因為呢個心心有啲壓病，所以我哋擺佢一邊先。係啦，咁首先就有買咗3個鎖匙扣嘅，因為就係呢3個嘅，一個就係呢個6月份嘅章啦，亦都可以一個人名，跟住亦都係一個十字架嘅一個哨子鎖匙扣啦，跟住十字架嘅沙漏鎖匙扣。再讀先，跟住就有一個嘅咪帽紙咯，咁入邊係咪帽紙嚟嘅，呢個係嗰日買呢3個鎖匙扣嘅時候送埋嘅咪帽紙啦，已經係巢咗啦，因為我已經開過一次嚟睇噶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就有呢一個，其實呢個係一個毛巾嚟嘅，我買咗2個，不過一個已經拆咗嚟用啦。咁就一個啦 ，Magic Towel， 就係迪士尼嘅，係一個毛巾啦，即係嗰啲你濕咗水之後就會再變軟，做咗一條毛巾嗰啲啦。跟住就有一個貼紙啦 ，Love Life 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就應該就到此為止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